句説話，喺咁嘅情況之下，大家盡力好唔好？藝員隊，亦都希望觀眾支持我哋。我哋可以進行比賽啦嚇。可以，唔該你。好，預備，開始。好啦，咁啊見到咧藝員隊咧，亦都相當有組織嚇，亦都係首先唔需要急啊打上去先。首先係翁美玲，藝員隊唔需要急，慢慢嚟，上咗去，有的是時咁啊而間。家咧上咗3個人啦，佢哋咧話唔使急，隊長吩咐佢哋慢慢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漢琴上埋，女友話有上埋。照我哋嘅戰略一樣咁樣去啊！咁佢哋咧就另一個新嘅笨法喎，佢哋冚唪咧就瞓曬喺度嘅喎，佢哋就唔係頭先咁坐嘅噃。請上，好啦，慢慢嚟。阿四哥謝賢又上埋，好，紅妹又慢慢嚟，唔上埋好，急，見到好小四，唔好急。魏天子又上埋，咁我而家見到咧佢哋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又係9個人，係咪9個人？點解你哋唔上咧？活力隊，活力隊點解你哋唔上嘅？活力隊點解你哋唔上啊？我問啊！活力隊係咪咧？隊有啲加而家張兆輝喺角落頭上埋，所以唔夠人就有呢度難處有啊！幾多個人？十個，我數到就幾多個人？有幾多個人？仲有幾耐時間？下邊仲有幾多個人喺水底？下面有我哋兩個。仲有幾耐時間啊？仲有幾耐時間？好，有幾耐？仲有30秒，頂住嚟，頂！嗱，而家咧我見到曾偉明咧，同埋咧啊，繼續頂啊30秒啊！咁啊，目前嚟講咧，佢哋喺上邊咧就有10個人㗎，有7秒、喂， 6秒、頂住5秒、 6秒4秒、3秒、2秒、1秒，到唔好落，唔好落，唔好落！好，10個人，10個人可以落得，10個人可以落得，可以落得。佢哋咪有10個人啊？係啦，10個人。多謝你哋藝員隊。好啦，咁啊藝員隊咧，觀眾支持。好啦，你可以開始噶啦，你準備好之後就雙方準備好未？預備好未？好，藝員隊預備好未？好，EYT 隊預備好未？好，預備，開始。哇！我哋可以睇到兩隊都係戰戰兢兢咁嘅。嗱，雙方都沉住氣啊！佢哋事前咧已經作好晒一切嘅策略㗎啦，大家都話唔好喐，以不動，以不變應萬變啊！以靜制動，哇！小麗打中，但係張天娥立不到，小麗放低咗，但係仍舊企翻起身，冇事。哇！人哋話靜止嘅時候咧就係最可惡啊！即係大戰之前咧，往往就係最沉寂㗎嚇。小麗扎個馬好緊，好穩陣喎。你睇。好啦，小麗幾次踎低，但係未跌落水。只要你唔跌落水咧，仲未人算輸嘅。嗱，場上好多人咧都喺度紛紛教路啦。有人話千祈唔好打佢，避佢啊。有啲人咧就話係乘勝追擊。哇，好啦，雙方而家都堅持，中咗一擊，小麗哇，好彩佢馬步扎得實，未曾跌落水啊，仍舊仲未喪失戰鬥能力。張天娥咧乘勝追擊啦。哇！你睇佢哋。4秒、3秒、2秒、1秒，好啦，咁啊呢個回合咧嚇，雙方咧嘅實力係半斤八兩，冇勝冇負。